發夢都諗唔到啊，係珠海新香洲啊，居然有105大裝修型樓嘅筍盤啊！而且依家咧仲送埋家私電器㗎。嗱，咁呢個樓盤咧就係我哋新梅園店嘅1公里就可以到㗎啦。啊，而且係型樓，香港人買得最多嘅一個樓盤嚇。走，我哋去睇睇示範單位。一個傳統嘅戶型，望出去係南向嚟嘅。嗱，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市場啦，喺呢度居住咧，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嗱，所以咁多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咁中意呢個戶型就係咁嘅啦。咁呢個咧就做到比較傳統嘅戶型嚇，門口入嚟啦，就係我哋嘅廚房、客餐廳，望出去就係我哋嘅騎樓，之後望到我哋嘅花園嘅景觀，再做一個3房嘅設計嚇，80幾個方，3房嘅設計係做咗2個洗手間嘅。嗱，咁呢個戶型咧，依家買嘅價錢非常之優惠啊，156,000就可以上樓車噶啦，而且咧你想做啲平首期嘅5萬蚊都可以做到嘅，仲送埋啲家私電器㗎。嗱，咁如果有興趣 call 翻我過嚟睇實景。